尋晚喺屋企睇得下電視，我老婆突然間大嗌一聲，佢話：阿牛，安安同埋佳佳反咗艇啊！望一望個金魚缸，咦，係喎，呢對金魚係我老友阿碌葛送俾我個生日禮物，養咗都有10年嘅啦。今日放咗工，我又唔係好想翻屋企，咁喺個街度行下行下，不知不覺就行到去阿碌葛間鋪頭。阿碌葛份人神神化化，喺旺角開咗一間熱帶魚專門店。我哋好耐冇見嘅。當我同佢交代完阿安安同埋佳佳嘅命運之後，佢沉默咗3分鐘，我仲以為佢喺度默哀添。3分鐘之後，佢突然間問我，佢話：你有冇睇過莊子啊？於是佢就同我講咗一個古仔。佢話古時候有個人叫做老擔，老擔即係老子。佢死咗，於是咧佢啲 friend 就去到佢嘅喪禮嗰度啦，個個就喊苦喊忽，好似自己死咗老豆或者死咗個仔咁樣。唯獨是有條友，佢叫做秦室，秦室係老子一個老友，佢一滴眼淚都冇流過，佢淨係望住個天，大嗌3聲，然之後就走咗咯。我話吓，咁都算係老友啊？阿碌葛望一望個金魚缸，然之後就繼續講，佢話一個人適時而生，順時而死，生無可喜，死無可悲，一切順應天然，有咩咁出奇啫？我話哇，你越嚟越神化喎！然之後佢喺個魚缸嗰度撈1-2條魚毛擺落個樽嗰度交俾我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呢個古仔係莊子講嘅，個名就叫做秦室吊喪，身盡火傳。意思即係話奧運個火把都有熄滅嘅時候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咧係有薪火相傳，咁就得㗎啦。返屋企啦！我攞住個樽，望住入邊2條魚毛，一路行一路諗，乜莊子有見過奧運嘅火把咩？